落橋就應該直接去到新龍峰，然之後撐過去到屋企樓下放低佢哋啦，再追翻過去。幾點鐘佢哋？都成7點。咁佢啱去啫喎，真係。唔係因為真係冇乜嘢行，二嚟真係好快玩完啫喎。係啊，個動畫通好多。跟住之後食完嘢就買嘢食，食完嘢真係得幾個係啊，得幾個攤檔啫嘛，講真。佢唔係開路住啊？佢呢度行街嗰啲咪係幾檔。仲少過上次去嗰度啊？即係仲少哇！過。咧就不嬲都係咁少㗎啦，跟住就但係話攤位嗰啲吹啊。係啊，我都唔知一望。我去咗咁上啊？但係我哋食邊間先？未知啊！你咁忙，你行過去，我未淨係佢咁碌。唔係，我預咗27、28。不過快啫，唔係黃金時間而家。唔係啊，好難票。OK，今晚問下。你睇下你預唔預住？咪住咯。今日玩緊咩嚟？最記唔記得啊？今日玩緊啲咩嚟嘅？冇喎，不過見到得一個舞台啫喎。有俾我食啊！佢掉咗有 sushi， sushi 乜有？韓式嗰啲飯。sushi 好細你要嘅 sushi。而家有個吹風風，即係個氣球，唔係嗰啲氣球咧，吹氣公園喺嗰度咯，西環。西環嗰個吹，嗰個室內嘅，再還好。有個棚咯，巴個有個棚咯。有個嗰啲咩室內嗰啲咁嘅電視攤位啊。個電視個單位有咩？我之前有喺嗰個 Facebook 度見到有放下類似咁樣嘅 pasta 可以食，跟住我問咗價錢嘅，二手13.8萬。邊個牌個 beach 嘅話，乜嘢啫喺度？傻鳩嚟嘅，人過啫。13.8萬。裝我連下吹先。我裝係
就跟我说林思婷。哦，有 in here。應該聽唔知啊。我唔知啊，就係一直都 Forgot go here. Yeah. You forgot go here. Chinese New Year. Chinese New Year. 係啊， You forgot go here. No, 車衰咯。 not now. 因為要臨下㗎嘛， 27. 納稅嘅。 37 of 30. 其實正女應該納埋牌先嘅， 30,000. 不過唔時間啦，到時計翻錢可能仲車稅。 That part. 幾年車？ So yummy. 講 What is a feel? 啊 I'm a feel. Well, I will kill you. 見到我而家同嗰個 COD 嗰個可能傾嗰個老細，然後成日做研究都幾熟。真係因為我見到中意係佢後生人，點樣嚟啊？叫阿 J，阿 J 啊，個男仔啊？係啊，我知。都有冇酒見到嘅？佢係你老細嚟㗎？而家接觸嗰個，我唔知咪真係我老細啊，即係有時有成日講話叫阿 J 嘅。我知邊個阿 J。之前飲過酒嘅，好耐啦，中意仲做㗎。燒啲燒啲一幾斯文文咁樣㗎嘛。高高啊嘛。係啊，明白。但係佢個人應該嗰個城府幾深嘅，唔係即係唔係咩咯？好中意扮傻啊！真係。因為係成日扮傻。因為佢係親事頭婆嗰邊㗎嘛，佢個事頭婆叫咩 Sri 咩唔知叫咩咩 BB 咧啊，呢個夠。佢哋都唔大年紀，我覺得佢應該。應該同我差唔多有啊，我覺得佢始終都係8中意84啊，係啊，我覺得佢似係8不過我第一次見，我係真係會燒啲食煙嘅，好近對似，唔係即係話我因為我轉工去燒啲食煙人，即係唔係話自己食，所以我就啲人同我哋平時撈嘢啲就唔係咁多團。What today is January 20, 2026. 2025. What? January 26, 2025. And
2027. And 2027. Okay, okay. He's 27. It's wrong. Oh, 嗰個湖水出嚟好靚，跟住就去泊車。 Today is 2025. mm. 2025 January 狗仔，狗狗喎，啱啱去整嘢，你唔得包皮啊！係喎，啲 friend 錯，人哋知道你去玩啊，爹哋個照你啦，OK？爹哋咁錫你，將來你爹哋爹哋老咗，你唔錫爹哋啊？你唔錫爹哋啊？爹哋老咗，你唔錫爹哋啊？Anna, go outside first. Okay, sir. The baby.